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elly 啊。嗱，今日 Kelly 同大家分享一套天禧嘅單位。啲朋友仔一聽見天禧咧，就認為天禧係個大平層嚟嘅喎，咁樣。其實咧，我哋今日分享呢個特別之處就係呢個係細單位嚟嘅，129方嘅示範單位啊。呢個單位咧，佢非常之靚仔嘅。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就係我哋嘅泳池景觀啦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我哋天禧屋苑呢個景觀咧，即係園林景咧，係非常之 very good 嘅哈。因為如果係靠嗰邊，仲可以望到高爾夫球景嘅，但我哋細單位只可以望到園林景觀啦。而且呢個單位係朝西南向嘅。咁咧，嗱，我哋呢個單位嘅特別之處咧，佢就係示範單位嚟嘅。嗱，我哋入到嚟可以見到餐客一體嘅單位啦。嗱，個客廳咧大概都有目測4米左右啦，闊啦。呢邊就係餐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係飛機戶型嘅，私密度比較高啦。咁我哋呢個客房咧，其實可以改成一個套房嘅，有需要嘅話。呢個客房呢邊係洗手間啦。咁房間我哋都可以放到大床，三邊落床位，完全冇問題嘅。望出去景觀都係開揚嘅。咁嗱，我哋呢個單位嚟講，嗰個通風效果啊，同埋採光度都非常之唔錯嘅。跟住呢邊入門咧，就係嗰個廚房啦。我哋廚房你可以見到，我哋廚房業主咧從來都未煮過嘢咁滯嘅，因為咧佢個雪櫃啊、櫥櫃、吊櫃啊、抽煙機全部都係新嘅，仲有個生活露台喺嗰邊添。跟住我哋睇下另外一邊嘅休息區域啊。嗱，呢個房業主目前係改咗做書房嘅，咁我哋可以攞嚟做多功能房啊，或者客房都完全冇問題嘅嚇。咁呢邊咧就係套房啦。我哋呢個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嘅洗手間業主仲配咗個浴缸俾到你㗎。嗱，跟住呢邊咧，業主係做咗超大到頂式嘅衣櫃啦，同埋放咗張超大嘅床啦，三邊落床位仲有咁大個空間啦。咁呢度望出去景觀就係我哋嘅園林景觀啦，非常之唔錯咧。嗱，我哋呢個屋苑咧行出去咧就有車可以直達香港荃灣太子啦。我哋嘅生活配套非常之齊全嘅，應有盡有嚇。3分鐘時間可以去到我哋中山溫泉三甲醫院啦，7分鐘時間可以去到順昌1+1同大潤發嘅2大商圈嘅。我哋30分鐘時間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啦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嗱，我哋呢個單位仲有個特別之處就係呢個露台啊。呢個露台咧有3米闊咁多嘅，因為咧佢呢一邊一半都係贈送嘅嚇，唔納入房產證嘅喎。但我哋呢個單位雖然唔係好高，係5樓，望出去嘅景觀係比較貼地氣嘅，綠油油嘅一片啦，同埋泳池嘅景觀非常之靚仔嚇。呢個單位係129方嘅，3房2廳2廁，total 僅需要105萬嘅啫。感興趣嘅朋友或者身邊有朋友需要天禧嘅細單位嘅話，麻煩你幫我點個 like 轉發俾佢，睇下有冇興趣啊！如果感興趣嘅話，約 Kelly 睇房啊！呢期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。